表嫂啊！冇錯，多謝大家。咁咧就第一個新產品咧，其實係一對襪嚟嘅，大家有所不知啊！我已經將呢個產品其實係着住咗㗎啦，就係我影腳上面嘅呢一對襪啦，冇錯啊！佢有3個顏色嘅。阿祖，不如同大家講下係。仲有藍色 ，yes， 仲有，吹。灰色。咁你見到側邊咧有個我哋呢個出龜龜嘅 logo 啦，所以佢唔係一對普通嘅襪，佢係乜嘢襪啊？龜襪，冇錯。快啲出去全球龜襪啦喎 ！OK， 下一件。佢有啲咩學得講頭？咩都 say yes 㗎，點先贏？呢個龜袋。呢個龜袋咧，嗱最緊要啦，其實係有幾樣嘢㗎。呢個 tote bag 啦，之餘咧，仲有呢個偏偏喜歡你個偏偏。哇！呢個偏偏咧，上邊個 message 咧，亦都係我哋今次套劇嘅，就係 time to go home 呢個 message，就係提醒大家，外邊若然大家遇到咩風雨，遇到咩唔開心，翻屋企，屋企永遠係俾到一個最多愛、最幸福嘅地方你。OK？係交俾你啦，唔會有得賣係嘛？啊有喎！嗱，呢一其實我哋呢個戲咧係關於那隻龜回魂的故事啊嘛，咁即係佢咧就係一隻主角啦，佢就係我哋嘅龜龜小鹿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多多支持去買下呢樣嘢啦。咁頭先我哋講嘅呢3樣嘢咧係可以一個套裝嚟嘅，你哋可以慢慢去睇下。咁啊，俾下貨下，我都唔知啦，我唔識 sell 喎。因為咧，琴日阿經理 sell 得太好啦。係啊。琴日嘅觀眾係買咗我哋超過1/3呢隻龜龜嘅存貨嘅，所以你哋要買咧趁手啦，因為今晚都唔知有冇啦已經，加油啊，搶啊！好，係啊，嗱，個袋真係好實用，你睇入邊真係好袋到嘢㗎喎。係今次嘅劇本集啊！唔係寫真集咩？唔係，我都想出，但係俾人拒絕咗，唯有出劇本集咯。咁咧呢個劇本集咧就係呢個劇本啦。如果大家意猶未盡，係可以買翻屋企繼續 drop 嘅。最重要嘅係邊位係我哋今次嘅編劇咧？仲要係你處女下海，你第一本劇本集啊！係啊，第一本劇本集啦！如果除衫嘅唔係你嘅話，攞咩你可唔可以除啲咧咁？好到我啦，到你啦，後頭用面。有咩啊？佢攞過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主題啊，time to go home。不過 time to go home 喺背脊嘅，不過呢個咧前面嗰個意念啊擺喺心啊，係啊擺喺心啊，不過一定要記住，係啊，真係買色單色係啦，琴日又好似清咗好多，係啦，咁就。我哋好驚到下個禮拜有啲冇晒啦已經，係真係趁手啫。係啊，買咗啦因為同埋今次都有特別意義嘅，只要我哋計得條數嘅話咧，我哋係會將 Souvenir 嘅錢我哋捐俾動物嘅組織嘅。嗱，計得條數啊，未計得條曬㗎，叫人哋睇啊嚇，唔係我賴嘢咧喎，係嘛？啊，仲有除咗咧係可以買嘢翻屋企之外，其實我哋今晚都有啲小心意嘅，今日係嘛？係。買988嘅朋友舉隻手嚟睇下好唔好？哇！你哋有福啦！係啦，你哋應該每個座位咧已經有一袋禮物送俾你哋嘅咧，包括有自花油嘅產品，亦都有冇得賣嘅非賣品，你哋有個鎖匙扣 Time to Go Home 係我哋送俾你哋嘅。咁其餘嘅朋友又點啊？想唔想要啲嘢啊？好，攞咩除褲？我哋都有禮物送俾你哋嘅，因為我哋今次有其中2個 sponsor 咧好錫我哋嘅，其中一位係紫花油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 Royal Pets， 因為我哋同寵物有關，我哋都想同唔同嘅好嘅品牌有一啲嘅合作啊。所有嘅觀眾，你哋一陣間離咗場之後搭翻個電梯離開咧，下面嗰層我哋有同事有呢2個產品係俾你哋送俾你哋。禮物嚟嘅。